咁今日咧個主題咧係《藏歌心事台》破青篇啊嘛。點解突然之間會有個破青篇咧？其實我係突然之間有個感覺就係、喂，即係開咗好多嗰啲乜撚嘢初戀篇啊、分手篇啊，或者係乜篇咧。其實我好少係講關於性嘅話題嘅。我諗下，即係好純愛嘅嚇，好少涉及一啲禁忌嘅話題。咁當然啦，破青呢啲係一啲禁忌嘅話題嚟噶嘛。咁啊，今日咧突然之間諗起呢個破青篇咧，其實咧事緣咧，我今日咧去呢個公共圖書館借書啊，準備做我嚟緊個 group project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喺社會學嗰一欄咧就見到一個咩老公的經啊，插不進來。咁我就好好奇啦，呢本書係乜撚嘢咧？咁其實就係即係咁依立過下啦。其實就係太過冇勇氣啊，太過緊張嗰啲咧，係形成咗呢個局面嚇。咁然之後，因為性事唔夾咧，後嚟又引申咗好撚多問題。我自己又喺度澄清翻先，我就完全咧係冇呢個咩插不進來嘅問題嘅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嚇。咁就係第一次，每個人都有第一次啦嚇。咁第一次拍拖，第一次拖手，第一次錫，咁第一次插或者係俾人插，咁都有第一次嘅。咁冇嘅話呢，你而家呢一刻冇啊，唔代表你將來係冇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問大家之前，咁我自己都要係講一講我自己嘅經歷啦嚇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嘅經歷咧係咁樣嘅嚇。咁我第一次咧就當然係同 Dan 姐啦。咁我哋咧其實我係好搞笑。我哋嗰陣時咧係相約㗎啊！即係我有人話咧破青啊，第一次錫，第一次波嘢係發生喺情到濃時啊，或者係有 feel 就會㗎啦，係咪啊？咁之但係咧我唔係嘅啊！我係嗰陣時咧，我係同 Dan 姐係相約好，我哋下個禮拜日不如乜，不如試下啦咁樣嚇，不如乜啦咁樣嚇，真係嘅，我唔係鳩噏嘅，我係講真嘅嚇。過程就冇咩特別好講啊，總言之都係就唔係咁方便講。總言之我嘅第一次咧嚇，我只能夠講咧係相約下嘅。即係拍咗拖一段時間啦，我哋嗰陣時拍咗一段時間，咁然之後一路都冇機會啊，一路都冇機會。咁我屋企咧就成日都有人噶嘛，我屋企就成日都有人嘅時候咧，咁就好難去預時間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相約就不如我哋下個禮拜日就乜啦咁樣嚇。就發生咗啦嚇，咁你哋嘅經歷又係點呢嚇？即係你哋嘅發生係又喺咩情況下發生？係好順其自然啦，或者係好咩一秒突然插入啊，或者係點樣嘅呢嚇？喺邊度呢嚇？第一次就變爸 B 就一定唔係噶啦嚇，就冇可能係一次一擊即中嗰啲 friend 噶啦嚇。想知正常破青嘅年齡係幾多？嗱，我個人認為啦，正常破青嘅年齡係介乎18至到20歲啦。我個人認為啫嚇，呢段時間嗰個破青率係可能係最高啩，我唔肯定，30歲都未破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數據咧永遠咧都係只係參考嘅啫。雖然我自己都唔係18至20呢個 range 嘅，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其實而家大家性係越嚟越開放啊，同埋即係各方面都感覺上性呢樣嘢已經唔係一個禁忌啊！你哋明唔明白啊？可能以前又比較保守，可能比較有啲刻板印象，就話要即係咩結咗婚先搏嘢啊，乜撚嘢未婚就唔俾做愛嗰啲少少嘢撚嘢又就有啲刻板嘅印象嚇。但係我覺得隨住即係時間越嚟越長久咧，去到2021年咧，我覺得好少呢啲思想噶啦。我個人認為可能就18、20咧已經係會出現第一次咯。嗱，即係幾歲先拍得拖？我個人認為係中3、中4嘅。我個人最理想啦，咁當然啦，係我而家讀緊嗰本《被討厭的勇氣》第2冊，其實就 exactly 就係講即係家長點樣去應對自己子女。好老實講係
冇辦法嘅，即係佢其實都主張係家長嘅角色係輔助嘅啫，佢係好主張家長角色係輔助，你係不停咁鬧佢啊，不斷咁樣喺好高以一個好高姿態嘅印象出現喺佢面前，其實即係嗰個幫助唔係話咁大咯啊，所以我個人係希望佢中三先拍拖啫。個人認為係去到中三先拍拖之，但係如果你話咁佢遲啲係又拍撚咗啦，咁有咩辦法呢？冇辦法㗎嗱，即係理想與現實係唔撚同㗎啦。我唔會特別提嘅，不過即係我唔會特別話你中三先好拍拖啊，你幾多歲先好拍拖乜呢？我唔會講嘅，但係喺我心目中，我就係認為，如果中三先拍拖就好啲，就好啦咁樣咯。我係咁覺得啦。咁你當然啦，佢即係女仔大仔世界啦，都理唔到嘅啦。咁的而且確係咁嘅嚇。你而家要鳩噏好啦，唔好到時候中三又話大學先拍，大學冇噶。而家係講中三，咁中三嘅時候又可能又有第二啲睇法噶嘛，係咪？即係隨住我年紀越嚟越大，咁我諗法都可以改變噶，係咪？我哋唔係一個好刻板、好守，點解話一個人守舊啊？就係一成不變咯，係咪？我係隨住年紀越嚟越大，佢越嚟越大，我哋會變噶嘛，人會變，月會圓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冇話一樣嘢係恆久永恆噶，係咪？暫時一樣嘢恆久永恆係未被推翻嘅，就係太陽係由西邊升起啫嘛，冇第二樣嘢係可以確保係一定唔會改變噶。床哥追唔追個仔，就一定係唔使多講啦，係就一定係零噶啦嚇，就一定係唔會諗住，唔會諗住話咩追個仔啊，追乜啊嗰啲啊。我覺得一個係夠晒啦嚇，我個人認為一個係真係夠晒嘅嚇，一個就夠晒數嚇，一個就夠晒數。屌你老味，家計會都有歌啦嚇，係咪啊？你冇撚聽過咩嚇？咁湊個好字呢啲真係揾搞都唔諗都唔好諗啦嚇。即係諗都唔好諗啊！即係咩追多個呢啲，其實我個人認為一個就夠晒數噶啦嚇。咁因為天氣寒冷嘅關係啦，咁我就講個熱笑話，熱暖一兩個場先啦嚇。咁從前有隻駱駝，咁佢就有一日咧，佢就問佢嫲嫲啦：嫲嫲嚇，我係咪駱駝嚟㗎嚇？咁然之後佢嫲嫲就話：梗係啦，你由一出世呢隻駱駝叫住僆狗先啦嚇。小僆啦嚇，小僆你梗係駱駝嚟噶啦嚇，你一出世我就照顧你噶啦咁樣嚇，咁然之後咧小僆咧就去問佢媽媽啦，媽媽嚇，我到底係咪駱駝嚟噶咁樣嚇？咁然之後媽媽就話：小僆做咩咁問啊？做咩覺得你唔係駱駝啊？咁樣，咁然之後小僆就話：唔知啊，我覺得我唔正常，我覺得我唔係駱駝啊。然之後媽媽就話：你唔使擔心嚇，你係我親生出嚟㗎。咁然之後咧，阿小僆咧就最後就問佢爸爸啦嚇，爸爸，我到底係咪一隻駱駝嚟㗎？咁樣嚇，咁然之後咧爸爸就話：你梗係啦，我寶貝乖仔小僆，你又做咩咁問呢？然之後咧，阿小僆就話：爸爸，我覺得好熱啊！咁啊嚇，就係呢個就係一個熱笑話啦。咁